怪啦。咁揾個人傾偈啫，有咩嘅啫？你嗰啲唔係傾偈，你頭先講嘅係點講㗎？嗱，我重複一下你頭先講嘅嘢。我一個人喺屋企無聊，咁跟住揾咗一個喺網度識咗一個細我4歲，你頭先講4歲嘅男朋友，你咁形容㗎？喂，大佬，即係咁樣，你呢啲擺到明係偷食，你呢啲唔係叫識朋友，係咪先？你哋話係咪？係咪偷食？認為係偷食嘅全公屏打1。你呢啲行為即係直情，我可以定義嘅就係2個字，咁就叫偷食，明白嗎？你哋話係咪？佢講嘅係男朋友啊，朋友們，呢啲就係叫偷食，唔使講啦。我呢啲係正常社交啊！正常社交收爹啦，大佬！正常社交，你幾多歲啊？今年？阿姐姐你貴庚啊？我幾歲我就唔配正常社交咩？大佬啊，如果你係30零歲，我夠30零歲啦，係咪先？我今年39歲啦，咁如果即係話呢啲嘢大家都明㗎，你有家庭㗎，咁呢個時候，你出去揾個所謂嘅男朋友，呢啲所謂上網識嘅，你覺得真係會好似你講得咁單純啫？齋係識朋友咩？我唔信，你哋信唔信啊？嗱，你哋信唔信？咁呢個男嘅咧係附近噶嘛，咁所以咧就傾咗1個月咁啦，我就覺得佢咧即係特別細心啦，你知唔知？佢約我見面啊，我哋咁就見咗面食咗飯咯，係咪？你話啦，嗰個男嘅咧生得眉清目秀喎，係咪？着住白襯衫咁啊，好陽光咁，你知唔知？嗰個面啊，面度啲皮膚啊，滑一滑到㗎，邊有阿文哥你咁巢皮啊？OK， 對唔住，我巢皮。即係話，我由你頭先形容成個，即係形容嗰個男嘅，同埋形容你哋見面嘅過程咧，我基本上咧，即係話，以我嘅經驗咧，同埋我線下見得咁多咧，我可以即係話，即係你哋可能都聽得出係嘛？佢咁樣去形容一個同男士見面之間嗰個情形咧，即係基本上可以，即係話斷到正。即係阿姐姐仔，你就唔好即係喺度遮遮掩掩啦，一句講晒你就偷食，你哋話係咪？你哋認唔認同？認唔認同文哥仔講嘅？認同文哥仔講嘅，全公屏打個1字打出嚟話俾佢知，即係你唔好遮遮掩掩啦，即係你再遮遮掩掩都改變唔到你係偷食呢個事實，你哋話係咪？認唔認同？認同嘅全公屏打1嚇。咁你做咩就係要咁直接咁樣拆穿人哋嘅咧？嚇！你為咁大佬啊！咁你做得衰嘢多，呢啲通晒天㗎啦，係咪先？你一個大男人喎，你可唔可以有啲風度咁婉轉啲講啊？婉轉啲講，咁如果你唔做呢啲嘢，咁我咪唔會踢爆你咯，係咪先？即係話我都係叫做我都係男人嚟㗎，咁即係你屋企個先生叫做都冇對你唔住啊，係咪先？1年喺出邊咁做到撲心撲命咁1個月俾一皮嘢1萬蚊嘅家用俾你，你屋企得一個小朋友，依家2年班係咪先？咁叫做係家庭十分之幸福嘅。咁你依家唔曉珍惜，你自己出去偷食，咁俾人斷到正。咁依家嘅話，你先生要同你分開，即係話要等你先都唔先下。我覺得呢啲叫做係應得㗎。呢啲叫做罪有應得，你哋認唔認同？認同嘅左上角呢度點關注啊？講多次啊！大家未點關注嘅點關注，第一次刷到文哥仔直播間嘅未點關注點關注。事關點解要點關注呢？因為我唔點關注，我開播你唔點關注，你開播睇唔到啦，直播睇唔到啦，係咪先？假如你覺得文哥仔三觀正，假如你覺得文哥仔樂於助人嘅話，而你想同我成為一個好好朋友嘅話，左上角呢度點關注。咁跟住。燈牌嗰啲小心心嗰啲送下，都係對於文哥仔嚟講係一種非常大嘅支持，多謝大家，好冇？咁你依家即係到底聽唔聽我講落去嘅啫嚇？你一輪嘴喺度話，我一路都聽緊你啊，大佬啊！我一路都聽緊你啊，係咪先？你即係話你有咩你講得啦？我睇下我幫唔幫到你，睇下我唔應該幫你，你講得啦，係咪先？嚟講。咁你唔好咁快鬧我先得唔得啊？我邊忽鬧你啊，大佬！你唔好即係話我真係冇鬧你啊！你講嚟講去都偷食2個字咁難聽。哦，咁我依家唔講。咁依家你需要我點樣幫你？或者你仲有冇其他嘢冇話俾我知嘅有冇？哎呀，咁當時咧我都話啦，人哋皮膚又比你好咯喎，文哥係咪？當時咧我就
唉，心跳加速啦，係咪？即係後嚟咧就經常見面啦，亦就發生咗不可描述嘅嗰啲啦關係啦，係咪？就喺埋一齊1年幾啦，係咪？你知唔知佢使咗我8皮嘢啊？即係最近啦，使咗你8皮嘢，你講清楚啲，即係話你等於你倒貼。咁人哋細我4歲，佢又有困難，我肯定要幫助下㗎啦。即係話有咩困難呢？啊，佢有咩困難？韋女士，佢話佢同我講話佢阿媽病咗嘛，咁問我借啲銀紙俾佢啊嘛。哎呀，我都唔好意思講出嚟啦，反正佢就使咗我8皮啦。咁後尾咧，你知唔知後尾嗰個男嘅仲唔係依家關鍵一個問題，佢依家仲有冇同你喺埋一齊嗰個男嘅？哎呀，都話喺埋一齊咯。即係最近呢，我就發現呢，佢同呢個佢有個朋友呢，係女仔嚟㗎。我發現佢哋喺度傾偈好密切咁咯。即係我心諗啊，我俾佢使咗咁多銀紙係咪？仲咁樣對我喎？你話依家我就想要佢將呢啲米還翻俾我啦。但係呢，佢呢反過嚟喎，話要同我攞分手費喎。佢話浪費咗喺我身上，要我賠翻佢嗰啲青春損失費喎。大佬啊，呢啲咪叫做我唔知點講，但係呢，我可以話俾你嘅知，第一呢個男嘅肯定對你，第一佢唔係叫做係真係中意你啦，第二啦，有冇可能呢個男嘅淨係喺度，即係話有冇可能啊？佢喺度呃你哋話係咪？認唔認同？認同嘅全公屏打1。即係第一，我認為因為根據我嘅經驗咧，第一佢可能唔中意你，咁第二咧，有冇可能佢本身就係諗住即係話呃你嘅？第三啦，有冇可能本身佢就呃銀紙嘅？你哋話係咪？認唔認同？認同嘅全公屏打1，好冇？全公屏打1，全公屏打1，認唔認同？你知唔知啊，文哥？佢依家呢，佢知道我係有家室噶嘛，係咪？每日呢，就喺我屋企嘅嗰個門口嗰度呢，即係個小區門口啊，嗰度等我啊！你知唔知？佢依家啊威脅我啊！哎呀，我好驚啊！我驚我老公知道呢件事啊！佢威脅你咩？佢威脅我要攞分手費咯！如果我唔俾嘅話呢，就揾我老公要喎。咁我肯定唔可以俾我老公知啦，係嘛？咁你即係話你依家就等於個叫做你個弟弟小鮮肉，依家叫你即係話俾夠錢俾佢，唔俾嘅話就將你啲嘢揚晒出去。係啊！救命啊！呢啲咪叫即係話就點講呢？呢啲咪叫自己攞嚟衰咯，衰鹹濕咯，大佬係咪先？你哋話佢係咪衰鹹濕啊？你哋如果認同文哥仔講嘅佢衰鹹濕嘅話，左上角呢度點關注啊？左上角呢度未點關注嘅朋友們點關注？第一次刷到文哥仔直播間，第一次入到嚟文哥仔直播間嘅未點關注，左上角呢度點關注因為唔點關注嘅話，開播睇唔到咧，直播嗰陣時睇唔到啦，好唔好先？係咪？嗱，點解我話你衰鹹濕咧？嗱，聽清楚，我依家話俾你知啊。第一，你30幾歲嘅人。你有一個穩定嘅家庭，兼且你先生叫做都可以揾到銀紙，一年嘅收入有70到80個左右，係咪先？一個月俾1萬蚊嘅家用俾到你，咁跟住你只需要喺屋企湊好一個小朋友咧，你得一個小朋友咋係嘛？兼且呢個小朋友依家上到2年班，即係叫做唔使點樣照顧得都唔係非常之辛苦，非常之好嘅生活，你唔去珍惜結果你30幾歲學人哋話呢啲嘢係咪先？上網識又識嗰個又識那個。呢啲未典型嘅叫做衰鹹濕，你哋話係咪？係咪衰鹹濕？認同文哥仔講嘅，覺得文哥仔講得啱嘅，此時此刻直播間226位嘅朋友，每個朋友喺公屏入邊打個1字打出嚟。你呢啲行為就典型嘅3個字衰鹹濕啫，係咪先？大佬啊，你30幾歲，你有家庭㗎嘛？呢個時候嘅話，你唔好好照顧家庭，而且個家庭咁好，你唔珍惜，係咪先？喺出邊搞震，咁呢啲咪叫報應咯。
你都知㗎，依家僆仔咁樣，佢依家即係話依家佢就話你唔俾銀紙佢，佢就要將你啲嘢揚晒出嚟，係咪先？係嘛？啱唔啱？係啊，咁你話啦，依家啊，你知唔知有一次咧，佢就喺我屋企門口嗰度，嗰度等住我咁喎。左上角呢度未點關注嘅朋友點關注啊？因為你唔點關注嘅話，文哥仔開播嗰陣時睇唔到，直播嗰陣時睇唔到啦。兼且講多一次啊，文哥仔嘅直播間咧諮詢啦、求助啦，需要我幫手咧，唔需要你花一毫子㗎，明白嗎？若果你都有呢種需要嘅話，可以嚟到連麥，但係咧一定要點關注，唔點關注嘅話，開播直播都睇唔到。左上角呢度點關注，多謝大家。咁跟住你繼續講啦。唉，係咁嘅，即係佢喺屋企門口嗰度等我啊嘛，係咪？就俾我嗰個鄰居睇見咗喎，係嘛？我鄰居咧就問我嗰個係邊個啊咁啦。哎呀，咁我明咦我講唔清楚咁啦。佢就話要我去佢屋企度講喎，係咪？跟住咧啱開始咧，即係我咩都唔講㗎，係嘛？我就驚我老公知道嘛。咁係後嚟咧有好幾次啊，佢咧就為咗我咧同嗰個即係嚟煩住我嗰個小男朋友啊，嘈交啊，佢哋嘈起身啊。咁我睇佢，唉，就真係想幫我噶咯，係咪？我就將成件事咧就講咗俾佢知，係咪？佢咧亦都幫我出主意啊，咁就解決咗嗰個男朋友，嗰個小男朋友啊。咁我就好感激佢啦，係咪？點樣解決？即係佢幫你度咗條橋，幫你即係話即係話你叫做你個男朋友咁依家纏住你啊嘛，你幫佢幫你度咗一條橋，即係搞掂咗你嘅男朋友，係咪咁嘅意思？係，佢依家佢唔敢嚟揾我啦，個小男朋友啊，佢冇嚟揾我啦，而且佢仲唔敢再問我攞嗰個分手費啦。明白。咁跟住咧？唉，咁跟住咧。咁你話啦，咁佢幫咗我解決係咪？我就咪好感激佢咯，係咪？後嚟我就整咗啲食㗎嗰啲咁嘅，仲有買咗啲水果啊咩啊嗰啲，咁我就去送俾佢咁啦，係咪？咁你話文哥人哋幫咗我，我應唔應該表達下心意咁啊？雖然唔貴重，但係咧都係我一片心意，係咪？應該嘅。咁係啦，咁。一嚟二去咁樣，咁就熟咗啦，係咪？即係佢老婆咧就喺相關部門單位嗰度上班㗎，即係因為大環境嘅原因咧，係咪？咁上個月咧就休息成半個月啊嘛，即係我哋兩個咧就好多時候咧就暗度陳倉咁啦。天啊，大佬你唔好搞埋呢啲嘢啦，真係啊，救命啊！即係你又同人哋搞埋一齊啊？邊啲嘢啊？你頭先你話暗度陳倉啊，大佬呢啲即係咁明顯嘅嘢，你當我聽唔明啊，真係啊！咁就約過嚟我屋企度傾偈啫嘛。咁呢啲咪你頭先講嘅係咪暗度陳倉？咁你哋兩個有冇嘢先？好簡單一句説話，有嘢定冇嘢？你講真話，你講假話，幫你唔到㗎，大佬。你而家即係話叫做有官非啊，知道嘛？即係你知唔知？你而家你同你先生搞嗰單嘢嘅話，大家都係成年人，你明㗎啦。你做咩要問得咁清楚嘅啫？你好似武智叔叔咁樣要提問犯人咁，哎呀，樣樣都要問到人哋唔好意思答。女士係咁樣嘅，你而家叫做你過嚟揾我幫手啊嘛。咁我要幫手，我要幫你嘅話，我需唔需要知道全部嘢先？係咪先？啱唔啱？咁其次啦，我同你講，你而家叫做有官非嘅。因為事關李先生嘅話，佢話佢嘅意思叫你先都唔先下，啱唔啱？咁你唔講真話，我點幫你呢？所以呢個時候嘅話，我講嘢嘅話，我講嘢非常之直接嘅。你直接話俾我聽，即係話就等於你同嗰個人嘅話，依家叫做又有嘢啦。咁樣，我問一問此時此刻直播間300位嘅朋友，你哋覺得呢位女士咁樣做嘅話，呢啲行為係咪叫做有些少不知所謂嘅？覺得係不知所謂嘅，全公屏此時此刻打個1字打出嚟，打個1字打出嚟。我唔講住先，我咩睇法？我睇你哋嘅諗法係咪同我一樣？覺得呢位女士不知所謂嘅，咁你打1。覺得佢即係話呢啲行為叫做係即係話好似冇乜嘢咁咪打2，好冇？打出嚟。嗱，所有朋友們，
此時此刻將你手頭上嘅嘢擺低，攞出你嘅手機。咁如果你覺得佢不知所謂呢個時候嘅話，你可以打個一字出嚟，好冇？打出嚟，多謝大家。哎呀，咩打出嚟不知所謂啫，真係啊！喂，大佬啊，即係話你做錯嘢，你依家仲唔知道錯？我覺得呢啲先係至得人驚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完全唔覺得自己係錯啊！即係簡單啲嚟講，我覺得你即係我送4個字俾你，三觀叫做不正啊！哎呀，我三觀正唔正唔係你嚟批判我噶嘛，我依家上嚟揾你啊，係講事情啊，唔係要你批判我，你明唔明？咁但係即係你上嚟講事情我都明白，而且我都話但係咧我哋幫人嘅話，我哋有一個原則叫做係對事不對人，幫你不幫親。但係依家你叫我三觀不正喎，點幫你啊？咁你哋認你冇為佢係咪聽到最後三觀？不正啊？嗱，咁樣你冇聽到最後，你點知嘅咧？你點知？嗱，係咪直播間此時此刻所有嘅朋友們認為佢三觀不正嘅，認同明哥仔講佢三觀不正嘅，左上角呢度關注點下。第一次刷到直播間，第一次入到直播間嘅所有朋友們，未點關注一定要點關注。我哋呢度係一個有溫度嘅直播間，我哋自在嘅幫朋友解決一啲感情、情感、生活當中遇着嘅困擾。但係呢，若果你唔點關注，開播睇唔到啦，直播睇唔到啦。點咗關注可以一齊加入我哋嘅大家庭，去幫助更加多需要幫助嘅朋友。左上角呢度點關注，認為佢係三觀不正嘅全公屏打一。嗱，講啦，女士。咁你話啦，咁好多時候呢，就喺我屋企約會咯，因為我屋企我老公冇喺度啊嘛，咁佢屋企佢老婆喺度啊嘛，係咪？唉，咁因為佢屋企呢，仲有個細蚊仔啊，6歲啊，係咪？咁我哋約會呢，又唔太方便啦，係咪？咁呢種關係大概聯繫咗1年幾啦，係咪？今年嘅大概係7月份嘅時候啦，咁我老公呢，就突然翻屋企喎，佢話工程呢停咗喎，唉，翻嚟呢，買咗大包細包喎，細路嘅玩具啊，我嘅禮物啊，係咪？哎呀，冇俾我就算啦，即係本嚟打算呢，要俾我個驚喜啊，冇諗到呢，翻嚟屋企呢，就見到，哎呀咁嘅不堪嘅一幕啦，係咪？當時呢，我老公點樣不堪一幕？唉點樣不堪？咁你話啦，當時啊，我哋兩個正喺度跳緊舞嘅時候，佢突然闖入嚟喎，嚇咗我哋一跳啊！咁當時佢哋兩個咧，唔係，即係當其時你哋兩個黐緊膠水係嘛？即係等於俾人斷正啦。係啊，哎呀，問得咁清楚嘅。咁所以就係因為你俾人斷到正，咁所以後尾先會發生嗰啲事，即係你老公要你先都唔先下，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咁你話當時我老公咪嬲到爆到鬼咁咯，係咪？唉，見到大佬我哋啊，你咁樣，係個正常嘅男人，見到你同人哋喺度黐膠水，邊個唔興啊？啊！咁如果即係但凡如果即係脾氣暴躁啲嘅，我相信嘅話，直接就喐手嘅，兜巴星你都有可能，大佬。你喺屋企同人哋黐膠水，俾人斷到正。咁呢個時候，你先生要同你即係分開，咁跟住你先都唔先下呢啲，即係真係俾人斷到正，神仙都幫你唔到嘅喎，你哋話係嘛？咁你話啦，點樣講都好，嗰啲都係夫妻共同財產嚟㗎。咁有咩可能1蚊雞都唔分俾我啊？你真係啊！加上我都唔係話錯得好厲害啫，我依家都肯回頭啦，做咩唔肯原諒我啊？嗱，咁樣觀眾嘅眼睛係雪亮的，此時此刻。294位嘅朋友，每一位朋友，我想問聲你，呢位女士係咪錯㗎？如果你覺得佢係錯嘅，你打1，我先表態先，我覺得佢一定係錯嘅。即係我單攞呢件事出嚟講啊。事關第一，你帶一個麻甩佬翻去你自己屋企度黐膠水，大佬啊，我唔該你偷食，你行出去出邊啦，好冇？你屋企愛嚟做咩㗎？屋企愛嚟過日子啊，兼且你屋企嘅話仲有個小朋友喺度。咁跟住好啦。佢屋企有小朋友。咁跟住好啦。我屋企個小朋友翻學啦。咁跟住好啦。你呢啲你唔使同我講。咁跟住你老公即係開開心心翻嚟，即係喺外地翻嚟，拎咗手信俾你，誰不知一開門口，哇！見到自己老婆同人哋黐膠水喎。
如果脾氣暴躁啲嘅，真係會衝過去兜巴星你哋兩個噶。即係呢啲嘢叫做即係我講難聽啲啊，叫做不知廉恥。你哋話係咪？你哋認唔認同？你知唔知文哥依家就係咁嘅情況？你知唔知佢啊一見到啊衝埋嚟，兩個就打埋一齊啦，係咪？跟住我老公啊就將我鄰居嘅嗰個腳咧就打斷咗啊！喺嗰個家號嗰度咧使咗成15個 W 啊！咁跟住咧，使咗15個 W 都係因為你啫，你唔出去偷食咩事都冇啊，係咪先，女士？咁依家佢咪唔要我咯？佢咪話要我淨身出戶咯？咩都唔俾我咁話。你話我依家喺出邊啊，租間屋仔住緊啊！我啊外家嗰邊又唔敢翻喎，屋企呢度又翻唔到咯喎，係咪？咁樣，首先我問一聲你認為你是否係有犯錯？有冇？咁係，我係錯，我認啊！你錯，你覺得你錯啲多定係好多啊？我唔想問聲你。錯啲啲咯。嚇！你錯啲多啊！嗱，朋友們，此時此刻嘅話，我想講，即係話對於呢位女士嘅話，本身呢嘅話，我就非常之反感佢做咁嘅嘢。聽到佢頭先嗰番説話，佢話自己錯咗啲多咁多，咁呢個時候呢，我對於佢嘅遭遇呢，我只可以講2個字、3個字，應得㗎，認唔認同？認同嘅全公屏打1，打出嚟話俾佢知。即係本身即係話叫做女士，本身即係話我頭先嘅話，我試探性係咁樣問聲你，我想睇下你知唔知即係識唔識改，會唔會悔改？但係我聽到你頭先嗰番説話，我錯啲多咁多嗰陣時，我就覺得你依家今時今日所有嘅嘢都係你應得㗎，你應該咁樣㗎，明白嘛？呢啲叫做2個字，報咩認？你哋話係咪？認同嘅全公屏打1，話俾佢知。大佬啊，呢啲唔係啲多啊，呢啲係好多啊，聽唔聽得明啊？你哋，唉，救命啊！真係我唔知你30幾年你讀嘅書或者即係你學做人，你點解會可以做得咁失敗嘅？你哋話係咪？嚇？點失敗啊？喂，大佬，即係話你即係同人哋拉埋天窗嗰陣時，結婚嘅誓詞如何講㗎？不論貧苦疾病，對待婚姻嘅話係叫做咩？忠誠㗎嘛。結婚嗰陣時有誓詞㗎嘛。咁呢啲即係呢啲，你覺得即係得把口講啊，講完就算㗎啦。好似你啲咁叫做係不尊重婚姻嘅人咧，我覺得你依家係應得㗎，你應該先都唔先下。應該你先生應該一個崩都唔俾你，你哋話係唔係？你哋話係唔係？認唔認同？梗肯定唔得啦！肯定唔得。咁大佬啊，你話啦，我同佢細路就生埋啦，就算我依家係錯咗啊，都冇可能話1蚊雞都唔俾我㗎，而且間屋啊，我有一半㗎。咁呢啲嘅話，你好簡單啫，係咪先？如果你覺得你自己譬如話。正所謂有句説話叫身正不怕影斜咯，係咪先？如果你覺得呢啲係你應得嘅，咁呢個時候呢，真係好簡單，你行程序。但係點解你唔行程序呢？你可唔可有冇呢種可能？即係本身你都知道你即係如果行程序嘅話，你搞唔贏㗎，所以你先嚟揾到我。你哋話係咪？認唔認同？認同嘅嚟左上角呢度點個關注先啊！第一次刷到直播間，剛剛進來直播間的朋友們，來沒點關注的話點一下關注，因為你不點關注的話，那麼我開播直播的時候你看不到，對不對？點關注的話是免費的，大家可以點一下關注，然後的話你們可以一邊點關注一邊幫我點讚，謝謝各位的朋友們。來，我跟你們講一下，因為的話你們的每一個點讚的話，對於主播來說都是非常大的支持啊，當然點讚的話也是免費的，所以這個時候的話，你們只需要的話一邊看直播一邊的話給我點讚就可以了。這對於主播來說是非常大的支持。如果大家有條件的話，1毛錢的燈牌啊，那些小星星幫我飄一下也可以，謝謝大家的支持，好不好？講多次啊，直播間呢度諮詢啦、求助啦，咁需要我幫手咧，都唔需要你發1毫子。假如你覺得文哥仔三觀正，覺得文哥仔樂於助人嘅話，1毫子嘅燈牌着一着，小心心飄下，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咁你到底依家幫唔幫㗎？你如果幫唔到人嘅，你仲嗌咩人哋點燈牌呢？真係啊！
我咁大佬啊，即係話我幫得我你，即係話我成日講嘅一句説話，即係話有啲嘢，即係話有啲人抵幫嘅就應該幫嘅，但係你唔抵幫，我點幫你啊？如果我幫咗你，我行出街我俾雷劈，我點算啊？大佬真係啊，我唔驚折墮嘅咩？你即係如果我我幫你做嗰單嘢嘅話，要小心小車車添啊！如果我本身我幫你做嗰單嘢，本身就係好嘢嚟㗎，咁呢個時候我肯定幫你做嘅。因為呢啲叫做積德，明唔明？但係我假如我本身幫你做嗰單嘢嘅話，折墮嘅話，大佬啊行出街我唔驚俾雷劈㗎，係咪先？你哋話係咪？係啊，你份人啦，真係認同嘅第一，一啲都唔樂於助人嘅，真係啊！喂，大佬，我唔樂於助人，你可以即係問下咁多位直播間嘅朋友們嗱。文哥仔即係話俾意見啦、諮詢啦、提供幫助啦、協助啦。如果你哋每日都有睇我直播嘅，應該都知道嘅。我基本上每日都喺度幫緊一啲嚟自於每個地方嘅朋友，你哋話係咪？認同嘅，知道呢件事嘅，全公屏打一。如果你見過我嘅。我每日都義務係咁樣幫身邊，即係話來自於廣東又好啊，廣西又好，每個地方嘅朋友兼且我係一個崩都沒有收嘅，即係無償嘅知道我每日即係無償幫緊朋友嘅，全公屏打一，幫我證明一下，多謝大家。咁你真係咁肯幫人啊？你做咩唔幫我啊？真係啊！咁大佬你做嗰啲衰格嘢點幫啊？都話做呢啲嘢我驚折墮啊，行出街俾雷劈添啦，係咪先？朋友們咁樣我問你知唔知啊？依家我係俾機會你挽回緊一個家庭啊！你話啦，我細路又仲咁細，係咪先？真係啊！你話啦，我年齡都已經擺喺度啦，如果再揾啊，實揾唔到一個比我老公更加好㗎。咁你知咪好？你知你先生好，大佬當初應該珍惜佢，而唔係咁搞。咁我依家咪珍惜咯，我依家咪回頭咯，係咪？你呢啲典型嘅嘅典型嘅叫做我兜巴星你，咁跟住話我好錫你喎。你知唔知我兜巴星你係因為我錫你，所以我先兜巴星你啊？呢啲唔成立嘅。如果你當其時曉得珍惜啊，你就唔會當初做埋啲咁嘅嘢。正因為你當初唔曉得珍惜，你當其時做埋啲咁嘅嘢。咁跟住咧，你仲要離譜到咧帶啲麻甩佬即係翻你屋企喺你屋企嗰度黐膠水，咁跟住俾你即係叫做先生斷到正。咁你先生呢個時候佢心寒啊嘛，係咪先？你哋話係咪？心寒，你哋話係咪？心寒即係話有句説話叫普通話廣東話都係咁講，愛莫大於心死，明白嗎？愛莫大於心死。咁依家你你先生叫做係心淡啦，明白嗎？心寒啊，咁跟住同你要同你分開又或者咁樣啦。依家文哥，如果你肯幫我嘅話，我回歸咗家庭嘅話，我往後我保證一定對我老公咧100%忠心，以後永不變心。即係呢啲就冇，即係呢啲啊等於即係呢啲冇可，我覺得呢啲你講呢啲都唔實在㗎。因為正如媒人婆介紹個女仔俾人哋，佢唔會同人哋講話包生仔㗎嘛。大佬依家你即係話拍晒心口咁樣同我講，我點知你以後會唔會㗎？萬一你以後會嘅話，我幫咗你嘅話，我咪等於累咗你老公，係咪先？你話係咪？認唔認同？認同嘅話，全公屏打一啊！覺得文哥仔講得啱嘅，文哥仔講得有道理嘅，咁你全公屏打個一即係得把口講係人都識嘅啫，係咪先？因為世界上依家目前嚟講嘅話，做嘅事情嘅話，最簡單嘅就兩樣，一樣就得個講字即係得把口講嘢係人都識嘅啦。第二樣嘢就係食飯，你哋話係嘛？啱唔啱？嚟，朋友們，電視刷到直播間，剛剛進來直播間的朋友，左上角的話沒有點關注的話，趕緊點下關注，因為不點關注的話，我開播的時候看不到，直播的時候你看不到左上角的話點關注，講多次我哋呢度係一個有溫度嘅直播間，我哋旨在幫更加多嘅朋友解決一啲感情啦、情感啦、生活當中遇着嘅困擾，當然啦係義務嘅，係無償嘅若果你未點關注點關注。假如你覺得文哥仔三觀正，而你想同文哥仔一齊去幫助更加多嘅朋友，左上角唔使錢嘅關注點，多謝大家，係嘛？點關注不迷路多謝大家。知道男人嘅心情嗎？係話知道男人的心情嗎？你知唔知啊？嗰個唔通個女士係咪俾我鬧得
喂，聽唔聽到？女士喺度啊，我喺度啊，喺度啊，我聽到啊，我聽緊你喺度教緊我咯。聽嘅，即係咁樣，我俾個建議你，你可唔可以聽得入耳？可唔可以聽得入耳？我俾個建議你，聽唔聽得入耳先？你唉，聽就聽得入耳，但係你話嘅呢啲，你覺唔覺得有啲過分啦？咩過分？邊度？你指嘅我過分啦，定係邊個過分先？你講清楚。我覺得你講嘅有啲過分咯。我覺得過分，大佬，我邊方面過分？喂，朋友們，你哋聽唔聽到？佢話我過分喎，大佬啊，我邊度過分啊？即係咁樣，你哋直播間咁多位嘅朋友，咁多位家人們，你講下，即係文哥仔頭先講嘅任何一句説話係咪有冇道理先？你首先話俾我知，覺得文哥仔講得有道理嘅話，兼且我全程我冇鬧過你，我冇大聲兇過你，係咪先？我係講嘅即係話好客氣咁樣，慢慢地咁樣同你講，覺得文哥仔全程即係話講得有道理嘅，全公明打一，全公明打一啊，全公明打一。覺得文哥仔講得有道理嘅啊！嗱，女士，第一，我依家叫做喺度勸你，同埋我同你即係分析緊成件事情點解會變成咁樣嘅地步，兼且我由開始到依家我都係勸你嘅，明白嗎？我勸你啊，我冇鬧過你啊！你即係你話我大佬啊咁樣對我真係好唔公平啫，係咪先？我叫做我坐喺呢度，我幫你，我先都唔先下嘛，我有冇收過你一個崩？哎呀，真係陰公喎！咁你話啦，我同你講啊，文哥，你講嘅雖然有道理啫，咁但係我依家已經到咗咁嘅地步啦，你就出個好啲嘅橋俾我啊，好唔好？出個好啲嘅橋嗱，第一真心咁樣同你先生悔改啊，咁跟住呢，如果你先生夾硬要同你分開，呢個時候冇辦法啊，因為佢依家叫做風頭火勢，咁你應承佢就分開就分開啦，咁跟住啦。喺呢個過程當中呢，你可以自己透過你自己嘅行動去話俾你先生知，去重新獲取你先生嘅信任。咁如果即係話，但係呢件事呢，一定唔係一朝一夕嘅，要時間嚟嘅。你傷害佢嗰陣時，可能一瞬間做一件事就搞掂嘅。但係呢，你想由頭攞翻呢份信任呢，好難，你需要時間，唔係一朝一夕嘅事。所以呢個時候你要用行動去表現出嚟，你要重新咁樣獲取佢嘅信任，就靠你自己啦，明白嗎？咁呢個時候呢，如果你先生夾硬要同你分開，呢個時候你冇辦法嘅，我只可以咁樣。呢啲就係至好嘅建議。你覺得呢啲建議，你覺得文哥仔咁樣嘅建議啱唔啱？覺得啱嘅，全公明打一。因為呢件事嘅話已經係去到冇得掹嘅地步啦。即係但凡係個正常嘅男人見到自己個老婆啊，但係第二個麻甩佬翻屋企個黐膠水啊，係人都興啦，大佬。我覺得你先生都叫做仁慈啦，係咪先？你哋話係咪？哎呀，佢仁慈人咩慈啫？佢依家嗌我淨身出戶咁殘忍，你知唔知？我依家掹都唔掹下，咁你話點算？咁呢啲咪自己你攞嚟算啦，大佬，你衰鹹濕啫嘛！如果你唔搞埋呢啲嘢，咪咩事都冇咯，係咪先？你哋話係咪？你哋話係咪？你認唔認同啊？咁你如果可以幫我啊，你就幫下啦。我都話我幫你，依家幫你嘅只有一條橋。首先呢件事嘅話，你幫我你就唔好嗌我哋分開啦。呢啲唔係我叫啊，大佬，係你先生同你分開，我邊度叫啊？真係啊，係咪先？你哋話係咪？依家呢啲叫做係你先生佢自己要同你分開，同你分開個原因呢，事關你係偷食，呢啲冇辦法㗎喎，冇一個男人可以接受自己個老婆出去偷食，尤其是好似咁樣嘅情形。即係話我唔知你哋有冇新朋友，知唔知即呢位女士發生緊咩事？有冇新朋友？有冇唔知依家發生緊咩事嘅？有冇？有嘅話打一，有嘅話打一。有沒有不知道依家發生緊咩事嘅朋友？有沒有？有嘅話打一啊！有嘅話打一，係嘛？有啊 OK， 咁樣左上角未點關注嘅話，點關注，點完關注話你知啊！有條件嘅話，1毫子幫我着翻個燈牌啊！有沒有唔知道依家發生緊咩事情嘅？有冇有？有嘅話打一啊！如果有嘅話，打完一之後嘅話，左上角呢度點關注。有條件嘅話，1毫子着翻個燈牌啦，咁跟住小心心飄下啦。咁我簡單啲同你哋講下，頭先發生緊咩事有啊？
即係呢位女士叫做話佢嘅先生要同佢分開，同佢分開嘅原因事關佢帶咗第二個麻甩佬翻屋企，喺屋企黐膠水啊，咁跟住俾佢先生斷到隻，咁佢先生咧依家話要同佢分開啊，咁跟住要佢先都唔先下，咁我想問聲咁多位嘅朋友，在座嘅朋友，不管你是男是女啊，好冇？我哋就針對呢件事情，你覺得呢位先生咁樣做嘅係過唔過分？覺得唔過分嘅，全公屏打一；覺得過分嘅打二。啊，即係話就呢位女士喺屋企黐膠水，同第二個麻甩佬黐膠水，俾佢嘅先生斷到正。咁佢先生依家話要同佢分開，咁跟住要佢先都唔先下，你覺得咁樣佢先生咁樣嘅做法過分還是不過分？覺得不過分嘅打一。覺得過分嘅打二，嚟打出嚟。即係女士，簡單啲，我再同你講下。即係我依家俾個建議你。首先嘅話，翻去嘅話，好咁樣同你先生嘅話傾下，即係話簡單地咁樣，即係話承認自己嘅錯誤。即係每個人，即係我哋人係人就會犯錯。我哋唔好去害怕去面對錯誤。我哋面對錯誤嗰陣時，我哋承認。兼且自己去改，改完就重新開始㗎啦，明唔明啊？所以你首先要承認自己嘅錯誤，咁跟住咧就再即係話感情呢家嘢咧，有陣時咧你傷害一個人非常之容易，可能你一句説話，可能你做一件事就可以將你哋即係之前長年累月咁積累落嚟嘅感情嘅話，就一下子就冇㗎。但係咧你想從頭再攞翻個信任翻嚟咧？兩個人嘅信任咧需要時間，長年累月並非一朝一夕。所以如果你真係即係話，我唔知你講啲係真係定假，我唔知你係即係話係有其他嘅諗法定係咩？如果你想重新咁樣獲取你先生嘅信任嘅話，我建議你用行動去表達出嚟。行動啊，用行動去表達出嚟，話俾佢知你錯啦，話俾佢知你願意改，睇佢接唔接受你。如果唔接受嘅話，都冇辦法。因為哪怕即係好似你頭先咁樣講嘅，即係話你要佢分佢身家又好，但係咧你俾人斷到正，我可以話俾你知，如果真係大身嘅話，你依然係先都唔先下，事關你俾人斷到正。你哋話係唔係？認唔認同？即係我咁樣同你分析成件事，其實就好簡單㗎啦。當時佢又冇影低相定咩嘢，佢有咩證據啊？我依家唔認都得㗎。你而家唔認？即係話阿女士。即係由你呢番説話，我分析即係話你依家都叫做係依然叫做死性不改。你哋話佢係咪死性不改？即係大佬啊！你俾人斷到正，你俾人斷到正，你依家我由你講嘢嗰陣時，我可以分析出其實你依家叫做你仲唔係中意佢㗎咋係咪先？你無非想即係分人哋身家咋係咪？你哋話係咪？你哋覺得文哥仔咁樣分析得啱啊？覺得分析得啱嘅話，全公屏打一啊！我依家係唔想分開，你知唔知？你唔想分開，大佬啊！你頭先你講嘅係，但係咧佢都冇影到相喎，我唔認都得㗎，係咪先？你唔想分開啊？即係話呢啲即係已經去到嗰種地步啦，明白嘛？你唔想分開嘅話，咁你先生夾硬嚟嘅話，你都吹佢唔着㗎，係咪先？你哋話係咪？件事就係咁樣，我講得清唔清楚？好啦，咁我先翻去同佢好好咁傾下，睇下佢原唔原諒我先啦。都唯有係咁噶啦。我真係㗎，我都唔想個細路冇阿媽咁啊，係咪？咁所以你自己翻去同佢好好傾下啦。兼且好啦，兼且女士話俾你知啦，真係啊，唔好去再犯呢啲錯誤啦。再犯呢啲錯誤嘅話，神仙都幫唔到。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知，我再提醒你啊，就呢件事情而言咧，假如嘅話，你即係話你想分佢身家係冇可能噶，因為去到個官嗰度咧，你一定係先都唔先下，所以你唔使諗啦。佢叫你簽字，你簽咗佢就算啦，明白嘛？即係你，如果你夾硬要話要分佢身家，同佢打咩嘅話，嘥時間嘅啫，因為你俾人斷到正，明白嘛？
好啦好啦，咁我翻去好好勸下佢咁，希望佢咧就睇喺細路嘅份上原諒我啦，係咪？咁呢啲你哋自己兩公婆嘅事，你哋自己私底下協商啦，好唔好，女士？好啦好啦，唔該晒你啊，文哥，OK，拜拜。唔該晒，再見。神仙都幫唔到啊，大佬，你哋聽唔聽到啊？頭先我都想鬧佢，但係我依家唔夠膽鬧啊。事關我一鬧嘅話會被抬啊，事關我一鬧嘅話會被抬，所以我唔夠膽鬧佢。嚟，我哋聽翻隻歌，今日就收工啦。收工我食完飯，遲下夜啲嘅話會喺呢個左上角呢個號下邊呢個小號嗰度播嘅。嚟，我想呢個時候嘅話，循例都要問翻聲，此時此刻廣東嘅朋友多唔多？又或者廣西嘅朋友？因為頭先開播嗰陣時，有個朋友佢廣西嘅嘛，佢話你淨係問在意廣東嘅朋友，你都唔問有冇廣西嘅朋友。咁我想問聲，此時此刻有冇廣東嘅朋友？有冇廣西嘅朋友？或者聽得明廣東話嘅朋友？有嘅話，話俾我知，你哋依家身處邊一忽地方？譬如話你廣州打廣州啦，中山打中山啦，珠海打珠海咧，夠傻啦，你就話你潮汕啦，係咪先？客家人嚟話客家邊處邊處啦，打出嚟話俾我知。今晚幾點啊？今晚應該7點左右啩，7點左右。所以一陣間我要唞，我要食啲嘢先，係嘛 ？OK。廣東中山嘅朋友，廣西嘅朋友係咪檸檬茶？哦，佛山嘅。係啊，我就係廣西的，我知道啦。頭先就係你話我啊嘛。你話我只在意廣東嘅朋友，唔在意廣西嘅朋友啊嘛，所以依家我帶埋廣西得唔得？哇，都好多廣西嘅朋友啊！都好多老朋友咯，係咪先？都好多老朋友咯，老朋友大家好啊！好，我前一排冇直播，你哋知㗎，你哋知我翻屋企做咗咩㗎嗬？翻屋企叫做係即係除草劈柴啊！好耐冇見大家。歡迎大家嚟到文哥仔嘅情感電台，你哋記得未點關注左上角點關注哦。咁有條件嘅話，想支持文哥仔嘅話，1毫子個燈牌啦，小心心飄下啦，多謝大家，好唔好？冰姐係廣州噶，係咪先 ？OK， 送翻隻歌俾大家，咁跟住再同你哋傾2分鐘左右嘅話就收工咯喎，今日朋友們第一次聽你直播，好中意聽我講嘢，係咪真㗎？你好中意聽我講嘢，你中意聽我講嘢定係中意聽我鬧呢啲衰人先？因為之前嘅話成日有朋友話，哇，主播鬧得好，而家唔夠膽鬧啦，點解呢？事關鬧得多俾人抬啊，而家唔夠膽鬧啦，學精啦，即係見到有啲叫做自己好激氣嘅嘢呢，都會忍住。頭先嗰個女嘅話，我非常之想爆粗鬧佢嘅，但我一鬧佢一定俾人抬，所以而家唔夠膽啦，學精啦，青州是廣西青州嗎？是廣西青州，是廣西青州的。來，朋友們，文哥仔翻屋企相睇啊，唔係相睇，大佬啊，唔係相睇，唔係相睇啊。之前好搞笑嘅，之前有個直播間有個朋友話，文哥仔不如我介紹個女仔俾你啦，我話算啦，唔使啦，多謝你啊，非常之多嘅朋友，非常之熱情啊。多謝你哋嘅支持啊！歡迎大家嚟到文哥仔嘅粵語電台。我哋呢度係一個主要嘅話，因為我哋呢個直播間嘅話都係兩廣嘅朋友，又或者講廣東話嘅朋友多，所以我哋呢個直播間主要都係講廣東話嘅多。所以如果有陣時嘅話有講普通話嘅朋友嘅話，聽唔明我講嘢，唔好意思啊。你是一個優秀的主播，謝謝你的支持，謝謝你的支持。喜歡聽。冇，真係冇啊！嗰個文哥仔老實話俾你知，文哥仔今年就39歲嘅，咁叫做結過一次婚，咁依家叫做已經係分開咗噶啦，老實話俾你知啊！依家叫做沒有女朋友，好冇？OK， 聽唔明啊？聽唔明，慢慢學啊，係啊，聽得多就明噶啦。其實廣東話都幾好聽下噶，係嘛？你哋話啱唔啱？電視刷到直播間的剛剛進來直播間的朋友們，這個時候的話，我要說一下廣東話。如果說你們沒有點關注的話，左上角的關注點哦。如果你不點關注的話，那麼我開播直播的時候你看不到了，對不對？點了關注的話，我開播的時候、直播的時候你就可以看到，而且關注是免費的。關注的話就是對於文哥仔的這麼一種支持。
如果有条件的话，大家可以是灯牌亮一下啦，小星星亮一下，谢谢各位的朋友，谢谢各位朋友的支持，谢谢你们的支持。